有一晚，麥兜望住個電話，佢打咗999去報警。接線生就話：請問咩事？麥兜就講啦：我想報案啊。跟住接線生就講啦：咁你快啲講啦。麥兜講：我嘅心俾人偷咗。電話就靜咗1秒，跟住接線生就講啦：先生，你唔好喺度玩喎。跟住麥兜就講：我冇玩啊，我只係想知，如果一個人承諾永遠都喺你身邊，最後無聲無聲咁走咗，算唔算偷竊啊？唔算喎。咁算唔算失蹤人口啊？都唔算喎。你最後見到係幾時啊？佢最後留低咗一個 take care 嘅 message。先生，如果冇生命危險，我哋冇權干涉㗎喎。咁如果我心入邊已經一半已經死咗呢？電話靜咗好耐，最後接線生就講啦：你飲啲水休息下啦，呢啲案我哋查唔到㗎。麥兜再冇講啦，跟住收咗線，跟住佢自己就瞓着咗啦。